最近咧有一套電影咧叫做人鬼情未了，唔係人鬼情未了，人鬼情未了都係誇張嘅，即係都係我覺得係有呢啲情況出現嘅，因為太愛另一半，然之後過咗身嗰個唔肯走，留喺佢另一半身邊，但係唔係最新嗰套電影咧係泰國有拍過，台灣有拍過嘅。咁嗰套戲咧就叫做那一次我和鬼成為家人的那件事係啦，我和鬼成為家人的那件事我記得啦。咁嗰套戲咧就係講一個男仔啦，咁想好早過咗身，咁然之後咧佢嘅屋企人咧就諗住幫佢辦場冥婚啦，幫佢揾另一半去做冥婚做呢個法事啦，等佢冇咁寂寞啦。咁但係執到利是封喎，正正就係男人。點解咧？因為執利是封嗰個係基嘅。OK，係啦，明白。係啦，執到利是封係基嘅，咁所以咧就會吸引咗同性去執佢嘅利是封。哦。咁就當然啦，喺套戲裡面鬧出咗好多笑話啦，都幾好笑嘅。台灣版本同埋泰國版本都，咁大家可以去睇下，都幾有趣嘅呢套戲。咁啊，我哋講翻冥婚啦。咁啊，冥婚其實就係頭先你所講嘅啦，就係頭先我哋都係講緊鬼人同埋，咁但係相傳其實以前咧其實係應該係鬼同鬼嘅。哇！以前係鬼同鬼，依家先可以人。唔係而家先可以人同鬼，係慢慢即係個歷史演變進化就會變咗因為你係鬼嘅時候，你都覺得喂我又可以周圍去，係咪先？我又有得揀，啱唔啱啊？咁就個選擇性會多啲。咁但係後尾就係因為。即係大家都唔揀大家嘅時候，就不如稱個人啦，又可以修煉下，吸下陽氣啊！即係好多好多唔同嘅。慢慢發展就好似本身即係可能現代唔係古時社會咁樣，可能係男女咁配分，跟住依家可以男咁樣，女咁樣。可以咁講，但係又呢個形容又唔完全正確，因為你男女就引申咗繁殖嘅問題，咁但係佢呢個人同鬼同鬼同鬼嗰個就係佢哋可唔可以輪迴嘅問題？佢哋可唔可以繁殖嘅咧？可唔可以繁殖？我冇研究過喎，但係據聞啊據聞咧神仙係可以生神仙 B 嘅，神仙嘅交配係會懷孕嘅。Okay. 但係鬼我就應該我覺得唔得咯。一來未有咁嘅法力去聚氣，因為講緊一個靈嘅產生係需要天地靈氣啦，有時聚氣啦，有時就係譬如一個人嘅靈魂嘅一個循環啦。譬如你死咗，你嘅靈魂係不滅噶嘛，咁就去到下一步，去到輪迴投胎啦。咁但係你話鬼同鬼交配完搞完嘢之後，會唔會生小鬼仔咧？係唔會嘅，即係正常個 system 係唔係嗰樣嘢嚟噶嘛？因為靈魂係有意識噶嘛，咁但係本身鬼 A 同鬼 B 佢兩個已經係一個獨立嘅意識嚟噶啦嘛，佢哋冇一個能力去產生一個新嘅意識出嚟。因為譬如人同人嘅結合就係當你去結合咗男女受孕嘅嗰一刻，就已經係有胎神啊嘛，即係已經有一個靈魂收到丑，你將會投胎喺呢度，所以孕育出一個新嘅生命。咁但係鬼就係冇呢個能力，因為佢冇肉體啊嘛，咁所以係做唔到呢件事嘅。咁即係淨可以領養啊嘛。